大家好啊，我係 Polly。之前有條片咧，同大家講下澳洲 dating 文化咧，真係好受歡迎啊！既然大家係姊妹啦，我今日咧就絕對偏心女仔啊！喺澳洲約會咧，外國嘅男仔咧不拘小節同口甜舌滑，有時候咧真係令到我哋分得唔清唔楚，究竟係真係 chill 啊，定係真係認真嘅咧You look beautiful tonight. Are you gonna eat that? 咁今日咧就想同你去真實去了解下澳洲嘅速食文化，講到親密關係嘅心理攻略啊，同你逐一拆解。如果你未 subscribe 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啦。咁順便咧就想同大家講個着數啊 ，shout out to Anna Louisa， 佢哋嘅飾物咧真係我今年夏天最愛啊，精緻得嚟又百搭，而且咧佢哋啲 quality 非常之好嘅。如果你中意咧，或者想買啲首飾俾你夏天用咧，咁而家咧就撳落我下面 description 嗰條 link 咧，睇下有冇嘢啱啦。第一啊，澳洲嘅特級 red flag 啦，長期嘅 situationship。咁之前都講過咩係 situationship 啦。咁第一個大雷區咧，就係亦都係今年全澳洲女仔最驚遇到嘅 red flag 啊，就係無名無份嘅 situationship。咁喺亞洲人咧嘅觀念嚟講咧，我哋一齊咧去咗幾次街，拖咗手，甚至錫埋咧，大家心照咧都係一對噶啦。咁但係咧，澳洲好流行一種叫做 dating state， 咁一個約會嘅階級啦。個 red flag 現象出現啦。如果你同一個對象咧出咗街成3-4個月，每星期都可能會見嘅，甚至做晒所有情侶會做嘅嘢，但係每當你認真去問啦，我哋而家算係點咧？佢就會答你 I really like you, but I just want to see where things go。又或者 I don't want to put a label on it。我唔想放個標籤喺呢度。咁就記得醒下啦，姊妹。咁呢個咧喺澳洲係頂級嘅 red flag 啦。佢唔係想慢慢發展，佢只係想享受所有情侶嘅福利，包括你嘅肉體啊。咁但係咧又唔想負責任喎。咁俗稱釣魚啊。咁其實大家成年人都好忙啦，如果3個月都唔肯同你 exclusive， 即係專一嘅關係，除非你都想玩下啦，如果唔係就記得講拜拜啦。第二啊就係關於 intimacy 啊，親密關係，澳式男仔嘅 Pash and Dash 文化。好啦，講到大家最關心嘅親密關係 intimacy， 咁澳洲男仔咧對性同親密關係嘅觀念咧同亞洲普遍，要先確認關係後親密嘅順序咧，好多時都係調翻轉嘅。咁 Pash and Dash 嘅文化，澳洲咧有2個好經典嘅 slang 啊。咁第一個咧就係 Pash。即係咧法式嘅熱吻啊，例如喺 pub 啦，又或者咧喺 club 嗰度咧，第一次、第二次 date 咧 ，local 覺得對你有 feel 咧，臨別前可能嚟一個 pash 啊，係一個非常普遍嘅事啊。咁但係留意啦，有種人叫 passion dash， 錫完你之後，甚至 one night stand 之後咧，第2日咧就 ghost 咗你，即係人間蒸發啊。Really? You don't say. You would have used a ghost train. Hey, everybody, the ghost train guy would have used a ghost train. 咁佢哋咧就會覺得 intimacy 咧其實係一種測試2個人夾唔夾嘅 chemistry。咁如果咧你都係想玩下，享受當下，咁就 no worries 冇所謂啦。咁大家開心就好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係一個好容易身心合一啦，又或者你一有親密關係接觸就會沉船嘅女仔咧，咁咧你就記得搭個 break 啦。喺未確認關係之前咧，大方講出你嘅底線。真正尊重你嘅男人咧，係絕對願意會聽你講同埋等你嘅。第3啊，就係社交平台嘅 red flag 啦。佢係唔係玩緊 soft launch 咧？咁呢一年相信大家都會有用 Instagram 啦。咁喺澳洲嘅 dating 入邊咧，對方喺 social media 咧其實藏住好大嘅線索嘅。咁永遠嘅地下情人啊，如果一齊咗幾個月喺 Instagram 上面咧，影下你隻手啊，又或者咧食飯嘅時候影下對面杯嘢啊，玩 soft launch 啊，咁但係從來咧都唔會 post 你個樣，又或者佢同朋友開 party 永遠都唔會帶埋你嘅，淨係想話保持私隱啊，咁好大可能咧佢就喺佢朋友圈入邊咧想繼續維持單身。
方便佢繼續 date 其他人啊。又或者咧，如果佢講一句 My ex is crazy 嘅定律啦，例如約會嗰陣咧，佢不斷咁去數佢嘅 ex 啦，話前度發神經啊，又或者全部嘅人都係錯啊，自己係受害者啊。咁姊妹呢個咧都係一個 red flag 紅燈嚟嘅，因為咧一個成熟嘅人咧會尊重過去啦。如果佢一開口咧就充滿怨恨，好大機會咧佢先係 toxic 有毒嗰個源頭啊。第四啊就係酒精同埋後半夜嘅約會陷阱。咁澳洲人咧好中意飲酒嘅，週末咧落 pub 去飲杯 beer 咧係生活嘅一部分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每一次約佢咧，佢都會符合以下嘅條件咧，咁唔該你即刻咧閃啦。第一啊就係唔健康嘅進度啊，每次咧都係約你星期五啊、星期六啊夜晚9點或者10點之後先 send message 俾你啦，又或者直接叫你佢去屋企 Netflix and chill。第二啊，如果佢清醒嘅時候 sober 嘅時候咧，從來都唔會主動揾你啊，一定要飲咗酒先識得同你講情話。咁呢個代表咧，佢根本就冇心去了解真實嘅你，佢只係需要一個解悶嘅工具啊。第三啊，真正對你認真嘅男人咧，佢係會想約你 catch up in the arvo， 下晝會見面嘅。如果同你飲杯咖啡，帶你去沙灘行山，咁佢可能渴望去了解你嘅文化、你嘅過去，而唔係淨係想夜晚約你上床去交流。咁總括而言啊，記得建立好自己嘅 boundaries。講咗咁多，其實最重要嘅一點就係建立好自己嘅 boundaries， 自己嘅底線。如果你一開始咧就想揾一個認真嘅關係 serious relationship， 喺第一、二次 date 傾偈嘅時候咧，就可以好大方、好坦白咁講出嚟。咁呢度嘅 local 啦，其實好欣賞咁直接、咁 direct 嘅人。咁如果佢聽完嚇走咗，咁仲好，幫你慳翻幾個月嘅青春同埋眼淚。咁所以嘅姊妹們，又或者呢度嘅兄弟們，唔知你哋有冇遇過一啲好奇怪嘅澳洲約會故事呢？歡迎喺留言區同我下面吹水啊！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或者呢類型嘅 content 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或者 comment 話俾我知啦。我係 Polly，我哋下條片再見，拜。